而家喺城門水塘啦，咁其實啱啱行咗一陣啦，大概幾耐啊？3個字至3、4個字啦，其實只係。咁咧，我哋陣間就會行去針山同草山嘅。睇下。拍緊㗎，係啊，我知，唔好行落嚟啊！我知。條路有啲線喎，哇，冧㗎，好驚啊！哇，睇下呢個喐緊喎，真係都算清喎。跟住之後咧，就直情去揾。小心地下牛屎啊！揾唔到咯。係邊一間啊？紅唔係，我哋直情自己包，好似去咗個新境界咁嘅。就跟住就再冇。嗰日冇就冇㗎啦。我哋而家要過去對面黃尖果。哇！我哋啱啱行完條好艱辛嘅溪澗上咗嚟。係。哇！真係呢個人咧就不幸咁樣將隻腳叉咗落水。係啊。犧牲咗隻腳，隻腳，隻鞋。好，我哋向前行啦。哇！我哋行咗上嚟啦。好辛苦啊，大家。你哋話要休息下。食草啊！你哋驚唔驚？原來牛都會去廁所嘅。呢個男士真係識解，佢唔係男仔嚟㗎。哇！影住佢出嚟啊！出嚟！佢會唔會飲廁所入邊嗰啲水？呢個係我至愛嘅戶外活動食品，佢係粟米，好方便嘅喎，係一個盒啦，然之後咧你可以用少少嘅力量打開佢，幫我擰一擰先。好。咁就食得㗎啦。好嘢！不過咧，你記住咧要帶匙羹啦。咁咧其實有少少水啊，可以倒咗佢嘅，咁就可以。施肥啦，呢啲唔係一開始唔應該搣晒咯，應該搣少少倒喺水先。唔緊要，而家都得，食得啦。試下第一啖啊，清涼可口。唔好意思，幫手賣咗廣告。新樽解渴。係啊，我係食開地捫嘅。